攬一起步嘅時候咧，咁外檔啊路爽提就似乎快少少嘅，咁跟住出嚟咧咁就黑帽嗰匹咧都快㗎嚇，咁呢匹咧就係呢隻嘅專欄投稿嚟㗎噃，跟住出嚟藍衫白帽就名譽實證啦，咁最外檔有隻艾蘭島嘅，咁然之後個馬咧就文藝全才唔太慢嘅啫，咁跟住佢出嚟嘅馬咧仲有隻解離技術啊，咁內檔嗰邊啦咁見到咧印象創新啦，咁同埋咧就爭雄鬥紫啦，同埋江強峰呢3隻就快啲嘅，咁跟住喺後邊嘅馬咧仲有領銜南國啦，咁然之後先見到啊閃微型啊，然之後咧仲有隻金定啦嚇，中間黃衫咧仲有喺黃衫隔離嗰匹就默劇宗師嚟嘅，咁啊睇翻外檔嗰邊啊，咁仲有啲咩馬喺中游位置度咧，喺文藝全才嘅隔離咧仲有隻夜來襲啦，喺個後少少位置咧仲有隻才幹就全藍衫嘅，咁內檔嗰隻與你同在亦都上咗啲㗎啦，好啦見到2字牌啦，入到嚟最後400米範圍嘅時候啦，咁前面帶緊頭咧路爽提仲喺外檔啊帶出咗多少嘅，喺內檔嗰邊逼上咗啲咧就隻江強峰啊，跟住上嚟玉成奇美個勢都唔錯㗎，咁啊中間上緊嚟嘅馬就與你同在啦，咁啊實幹亦都有少少進展嘅，最後200米嘅時候啦，咁前面內檔嘅江強峰啊，咁啊外檔嗰邊咧見到咧就專欄頭高衝得幾勁嘅，即跟埋上嚟就隻實幹啊，咁啊前邊咧就江強峰啊，咁啊近外檔嗰邊咧隻專欄頭稿啊，同埋呢隻解離技術都衝得勁喎，過咗第1名咧好近啊，解離技術啦、專欄頭稿同埋內邊嘅江強峰啊，3匹馬咧差唔多同時到線嘅，影相爭緊2、3名啊，咁啊第4名咧睇嚟隻路爽提都好似仲捱到嘅，哇好刺激嘅呢場賽事，咁啊結果內檔嗰隻江強峰咧係咪個頸長少少到先咧？睇個勢可能係佢到先嚇，但係要同嗰隻解離技術影相嘅。第3名就專欄投稿，第4名咧就路爽提啦。16號贏啦，因為10號贏，咁啊第3名就7，第4名就8號啦。3隻馬影相似乎係中內檔嗰隻江強峰喎。江強峰喺呢度打開勝利之門喎，睇嚟。嗱，3揀1，揀最差隻2隻晒嚟。係啊，好進城啊！香港呢邊係129倍啊，如果16號贏。哇！咁啊內又有啲，外又有啲喎。係啦，鬧大冷呢一場。劉健。